雄啦，佢咧其實好似一個大巨人咁樣，而我哋香港人咧就好似小人國入邊嗰啲人仔咁。咁但係我哋小人仔都可以打贏巨人咯，即係好似大衛打贏哥利亞一樣。咁啊，而且你會見到呢個維尼熊咧，其實佢即係雖然好似好勁抽好大隻咁，但係佢其實入邊係好幼稚咯。我哋係想講佢係視呢一個戰爭同埋武器好似玩具咁樣。咁同埋你見到佢咬住粒珍寶珠啊，成個小朋友咁樣。咁好似呢張畫其實入邊有好多隱喻喺入邊咯，即係例如我哋每個國家有啲地標啊咁樣咯，即係譬如中國又有民主女神像啦，美國又有自由神像，香港又有獅子山，英國咧又有大笨鐘，台灣又有嗰隻黑熊啦。左上角嗰個係一嚿香港嘅雲啦，第二嚿就係美國啦，即係一個美國形狀嘅雲啦。最右邊咧就係一個黑雲，一個大黑雲，咁佢就係中國啦。咁另外仲有你會見到有兩粒蟻仔啦。咁其實蟻即係代表我代表香港人，因為蟻係好特別嘅，即係佢望落去好細粒啦，但係其實係可以搬起比自己體重多於100倍嘅嘢。即係如果我哋今日死嘅時候咧，我哋想留一張咩作品俾即係其他人啦去睇啦。香港有好多值得紀念嘅犧牲咗嘅朋友仔嘅，但係我哋覺得其實犧牲嘅都係為咗希望可以拉冧呢個政權啊。